舜宇天幕我哋睇細單位兩房，望望呢個廁所啊，呢個廁所有窗喎，少有。咁呢個單位咧652尺建築面積，咁呢個咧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啦。我哋見到佢呢度都有扇窗嘅。咁廚房隔離呢個位置咧就係4人餐台。咁呢間兩房咧，我哋有間房係望翻水塘嘅。咁先望望個廳嘅佈局同個空間先。咁睇睇呢個主人房對出個水塘景。呢個單位如果你講首期嗰方面咧，105萬左右就搞掂啦。月供嗰方面都係13,000蚊啫。咁我哋睇埋呢一間房都唔細嘅。咁如果對於呢個652尺個空間接受嘅話，兩房嘅話可以抹低佢。咁如果預算有限嘅話，我哋睇埋下一間低於100萬首期。呢間咧就538尺，先望望同樣廁所，我哋都唔差嘅，俾翻個窗你。咁呢間正正就啱上車㗎啦。廚房一樣係有個細窗，但係就開放式廚房。咁廳嗰方面咧都做到一個飯客廳兩個佈局。咁呢度搭配一張咧就細嘅2人餐台。咁我哋可以望翻成個廳嘅空間先。咁先睇睇啦，入邊兩間房望晒水塘。咁呢個單位嘅話，講緊首期都係86萬左右啫。咁睇埋呢一間大房啦。月供嗰方面嘅話，10,800蚊就搞掂啦。咁如果中意呢一個兩房望水塘538尺嘅話，86萬首期，10,800蚊就抹低呢一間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間。82萬首期，同啱啱個 E 單位差唔多嘅話，可以諗呢一間向東望翻一樣嘅水塘景。咁佢做咗一個1房1廳嘅設計嘅，咁我哋可以先望翻成個廳嘅佈局。月供嗰方面非常之低。比啱啱間再平到500蚊，10,300蚊。咁我睇翻啲房嘅佈局先。房間同樣都係向東望到呢個水塘景。望埋個廁所空間。咁如果想要景觀，月供嗰方面1萬鬆少少嘅就抹低呢間 K 啦，503尺。我哋睇下一間。嗱，呢間 C 單位咧，入門呢度走廊已經有個窗噶啦。呢間就係澳門最凍嗰幾日咧，啲經紀喺度排隊就搶呢個單位，好多都賣晒嘅呢個樓層係，剩翻間最後一間嘅樓層。嗱，我哋睇翻啦，點解咁好賣？實有個原因嘅，廳望水塘。咁望翻呢一邊咧，個動線啱啱好有個開放式廚房，有2張餐台。一張吧台，一張2人嘅餐台。咁先睇睇啦，兩間房都望晒水塘。如果呢個 C 單位你有興趣嘅話，你預首期都要90萬左右嘅。咁望埋呢間大房啦。月供嗰方面咧就可能多少少啦，要去到11,300。咁樓層嘅話咧就剩翻最後一間啫，望埋廁所個空間。咁我俾你睇埋成個廳嘅佈局。嚟緊睇嗰啲咧就會係望翻漁翁街，但係性價比同埋個價錢咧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如果首期接近90萬嘅話咧，可以諗呢一間 N 單位最後一間，見到個廳嘅空間都一啲都唔細，係絕對夠大嘅。咁亦都係個窗啦。咁呢個窗如果我哋高層嘅話咧，就望唔到泳池嘅。咁我哋就望望呢間單邊房嘅空間啦。月供嗰一方面，呢一個單位月供11,000蚊，咁可以望埋第2間細房嘅空間。
呢個單位剩翻最後一間，原因就係因為佢單邊廁所睇翻啦，唔係對天井嘅，有一個窗對翻街。我哋而家就去睇多一間望御用街嘅，一間80萬首期都唔需要70零萬啫。入門可以見到呢一個空間咧，就係一個廚房，再加一個飯廳嘅位置，2人餐台。咁我呢邊有個小嘅客廳啦，同樣係有窗嘅。咁呢邊就望翻御用街。70零萬首期，我哋買緊嘅係2房，可以先望望呢間小童房嘅。主人房一啲都唔細，可以望望後邊有空間。呢個單位2房講緊月供都係唔使1萬蚊，9600蚊就可以啦。咁我哋可以望埋廁所個空間，就係呢邊啦。鏡頭前嘅你對於呢個 A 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剩翻2間嘅啫，首期70零萬，月供唔使1萬蚊，9000零蚊。有興趣嘅話，mark 低呢個 A 單位，我哋睇下一間。咁我哋突然間咧睇嗰2間咧，就係60零萬首期就已經搞掂啦。講緊嘅月供都係7000零8000蚊，但係你會揀2房定係開放式望水塘景咧？我哋不如探討下呢個問題。嗱，就係呢個 M 單位啦，453尺。總價嗰方面非常之犀利，200零萬做多間2房，可以望一望啲房嘅 size 先。月供嗰方面嘅話，呢個單位都係供7800蚊左右啫。咁呢邊一個細嘅客廳啦，仲可以做到一個飯廳嘅位置，就係而家鏡頭呢個位啦，一張小嘅2人餐台。咁呢邊咧就配翻個開放式廚房，個空間都係合理合格嘅。咁望埋廁所個空間先。咁鏡頭前嘅你60零萬首期，月供7000幾蚊，有興趣嘅話就mark低呢間最細嘅2房，亦都係最平嘅。咁如果同預算嘅情況下，你會唔會揀一間細啲望到水塘景咧？咁我哋就睇呢一間啦，水塘景394尺。60零萬首期，高層嘅話景觀會更加靚。月供嗰方面幫你計過啦，8000零蚊就搞掂啦。無論出租同自住都啱數。咁我哋見到一張小嘅餐台咯，呢度一個小嘅客廳。我哋望下呢個單位嘅空間先。呢邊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呢個單位犀利在於咩呢？就係個洗手間，我哋可以睇翻嘅。廁所我哋係有窗嘅，呢個單位係。首期嗰方面60零萬，月供8000蚊，有興趣呢一間水塘景最平，300零萬，mark低佢。嗱，8個單位咧都睇晒啦，首期都係60零萬到100萬左右啫，月供都係7000蚊到1萬蚊。如果對於呢個信譽天匯呢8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後台留低聯絡方式，我哋再睇下邊啲單位。OK，咁而家咧我哋睇啲細嘅2房，咁先睇個 B 單位啊，491尺，呢個單位首期講緊76萬，可以入去望一望。月供嗰方面我計過啦，都係9500蚊。咁呢個單位犀利在於佢2間房都可以望到呢個水塘景觀。咁但係樓層剩翻嘅亦都唔多。咁我哋可以望埋呢邊嘅空間啦。如果想追求呢個水塘景觀，想尺數大少少嘅話，就跟我睇呢個 E 單位。咁就係呢個 E 單位啦，635尺，可以望一望呢個犀利，做到個中度廚房。咁當然啦，你個預算要上翻少少啦。呢一間首期100萬，咁可以望翻成間屋嘅佈局同埋個空間。飯客廳分明，開放式廚房再加個中度廚房，同樣俾到你。咁我哋可以望埋廁所個空間。咁如果你以2房嚟講嘅話咧，呢個廳已經係絕對合格滿分嘅啦。先望埋啲房間空間啦，呢個單位月供12500蚊，2間房望晒水塘。咁而家樓層嗰方面咧，都仲有得揀嘅。咁隔離有個單位，我哋只作參觀嘅啫，因為係賣晒，係 F 單位。
建築面積527尺，就係呢個單位啦。咁我哋快脆望啦，因為呢個係冇得賣嘅，呢個單位係。咁佢賣晒一定係有佢原因嘅。咁兩房嗰方面咧，如果你追求個面積同埋空間同埋性價比最高咧，都係佢啦，要去漁翁街嗰邊。咁我哋會睇兩個對稱積，就係 I 同 J 584尺，584尺，首期90零萬，月供11000蚊左右啫。先望望呢個廳空間。咁我身後邊呢度咧有一個位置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嚟嘅，可以過去望望。咁房間嗰方面咧就可以跟我望望啦，啲房係會偏大少少嘅。咁始終都有584尺，對於啱啱先啲空間嚟講都係大啲。望埋廁所個空間。咁我哋睇埋第二個對稱積嘅裝修風格，面積一樣都係584尺嘅，就跟我嚟啦。咁對稱嗰個單位就叫做 J， 就係呢間啦。裝修風格唔同啫，所有嘅嘢都一樣嘅，即係個預算啊，首期月供都係90零萬，月供11000幾嘅。咁你睇睇呢個裝修風格中唔中意啦？咁同樣啦，門後邊呢度閂埋門就有個開放式廚房。咁入嚟啦，呢度有2間房嘅。可以望埋呢一邊個廁所空間。咁584尺嘅做2房嚟講，做到呢啲 size 嚟講咧，都合格滿分嘅。月供嗰方面都係11000蚊啫，首期90零萬。咁啊，睇舊樓同睇新樓，你就自己諗啦。咁我哋睇到呢一刻已經係睇到差唔多係尾聲啦。最後一個單位 C 單位，1房1廳望水塘。嗱，呢個單位咧，1房1廳，性價比非常之高，60零萬，421尺。咁你可以先望入門一個標準嘅開放式廚房，呢邊有個客廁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客廳嘅佈局啦。睇電視嘅距離都絕對夠，一張細嘅2人餐台，再加呢一排嘅倒頂櫃，做好晒。呢間房精彩啦，入去望望。月供嗰方面我哋計過啦，8001蚊供就得啦。首期嗰方面60零萬。鏡頭呢邊咧就做咗個連身櫃，即係一個衣櫃啦，再搭配一個書台，先用到窗台嘅位置。信譽天匯如果講細單位咧，一座6間嘅，咁計埋隔離2座8間咧 ，total 有14間。鏡頭前嘅你，如果有興趣呢啲60零萬至100萬嘅新樓嘅話咧，係後台留低聯絡方式，關注晒所有平台。我係 Oscar，再見。